位小朋友，又嚟到我哋咧 Scratch Junior 課堂啦。上一堂咧，我哋學咗乜嘢啊？就係學咗一個咧新嘅故事喎，就係乜嘢啊？就係 Meeting the Friends，認識好朋友啦。咁佢有咩特別啊？就係當貓貓咧見到佢嘅朋友仔嘅情況下咧，佢就會打聲招呼，咁話俾佢聽，有個 speech box 咧就話俾佢聽，我係一隻 cat 啊咁樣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會做啲咩咧？咁嚟緊呢兩堂啦，我哋都會做一啲特別啲、有趣啲、fancy 啲嘅嘢嘅。咁今日我就會教大家錄音啦。嗱，咁喺我哋呢個 Meeting the Friends 嘅認識好朋友嘅故事當中咧，咁除咗當 on pump 兩個角色接觸嘅情況下咧，會講個 speech box 之外咧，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加多一啲聲音上去個。咩意思啊？就係當貓貓當佢接觸到隻狗狗嘅情況下咧，咁佢可以咧發出佢嘅聲音喎。咁譬如話，我哋會發出咩聲音啊？貓貓就係喵喵喵咁叫啦。咁我哋點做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去到呢個綠色，去到貓貓嘅時間軸，去到佢嘅綠色功能表當中，咁你會見到有個咪虛線喎。咁呢個咧就係 for 我哋去做錄音嘅。咁我哋可以撳一撳，咁佢就會出現一個錄音嘅 box 出嚟啦。咁我哋啦，只要撳圓圈呢個掣咧，就可以開始錄音㗎啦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開始喎。喵喵。好啦，咁當錄完之後，我哋會發現點樣啊？喂，綠色嗰個功能表當中咧，多咗一個咪同1號嘅意思喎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擺落去個 speech box 後面，然後跟住咧閂翻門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咧，貓貓行去隻狗仔度咯喎。我哋嚟試下咯喎。啊，當隻貓貓行去隻狗仔度，喵喵。咁我哋會發現乜嘢啊？就係貓貓咧，原來除咗會發聲之外咧，仲會除咗有個 speech box 之外咧，仲會發出喵喵嘅叫聲嘅喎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想錄埋狗狗啊、青蛙啊同埋鴨仔咁點做咧？其實好簡單嘅，一樣啦。咁我哋首先喺狗仔嘅時間軸當中啦，一樣啦，由呢度撳去綠色先。咁我哋咧就撳錄音呢個啊，狗仔咧就係點叫㗎？喎喎喎喎！好啦，一樣啦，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，佢多咗個咪同1號，照樣啦 on pump，咁我就會發出狗仔嘅叫聲，然後跟住就完結啦。跟住啦，譬如我哋想錄下青蛙，都係一樣嘅做法啦。首先係綠色先，撳佢呢個咪嘅錄音，跟住我哋錄青蛙嘅聲音啦，咯咯咯咯，然後 on pump 錄音，最後啦，我哋就錄鴨仔嘅聲音，綠色開始，格格格格，咁係啦，多咗咪1號咪咁樣啦，同樣地 on pump 1號咪，紅色，好啦，咁就可以㗎啦。跟住如果我哋咧去翻貓貓嘅時間軸，上下左右咧喐過每一隻動物嘅話咧，咁除咗我哋會見到佢有 speech box 之外咧，佢仲會有聲音嘅喎。好啦，今日嘅課堂嚟到呢度咧就完結啦。